用濕咗手，如果唔係你會喺度嗌成嘅。你而家講情況練緊啊？咁樣睇得清唔清楚？我睇得清。匿喺嗰度做咩？可能當嗰個係佢平時識嘅方式。可能啊。咁樣啦，清清地。喂，而家好似一個夾嘢喺度幫。我好想餵佢飲水啊！你拎個小樽蓋，跟住裝少少水。你覺唔覺得呢個係佢最好想飲啊？呢個佢啱唔到啊？你而家睇定佢喺邊度屙屎，跟住鋪定嗰啲嘢喺嗰度。算啦，我嗰啲地方唔係一個 convenient 嘅地方。你熄咗佢嘅先。It's fine。我可以更加清楚知道佢。算一出，我而家去餵佢飲水，嘗試。你有冇個？如果瓶蓋、小樽蓋咁樣裝都唔好太大。Please, Speed, drink this. Just one sip. 哎，咩意又思？ hold 住喺佢面前，咁樣追住佢會驚驚。hold 住喺嗰度。我真係 hold 住喺呢度。你褪後少少，俾咗佢出嚟嘅空間。你啱啱揸住嗰個係 correct 嘅。人哋而家發事梗係攞個驚驚嘅情緒，所以人哋喺度跑。人哋覺得咁樣可以走得到啊嘛。Your finger keeps getting in focus。人哋好想走落嚟。起碼佢知道依嚿嘢係生存嘅。都係咁喺度跑。好 Q 啊！佢狂跑喎，勁啊！真係。你想手啊嘛？佢覺得我可以走到。唉，太慘啦！仲幻想緊自己係重力奔跑。First pet, we can't mess this up。係有少少受傷。呢個停一停腳下。你褪翻後啲，褪翻後啲。我要引佢注意再褪。依度，佢見到嘅。依度過嚟啊！過嚟。佢唔頸渴㗎，佢跑完咁耐。或者你真係你拎個小樽蓋裝倒一啲水喺上面。我直接拎一個樽蓋倒啲水。好啊。我哋飲嘅水啊嘛。我閂翻蓋先啦。係啊。飲食水啊。小樽蓋嘅水就係佢捉數嘅水。我真係好好奇啊，點解佢唔肯飲咧？好，我你準備一個小樽蓋俾你飲。有陣我卡翻上去依嚿嘢先啦。我哋嗰個細。哇！Seriously, this is not that sharp. It's not that sharp. 人哋見到嚿水，人哋好似想入去，人哋喺度整理緊自己，好 Q。冇揾嘅一個樽蓋。就係喺度傾極嚟。人哋飲啦，你飲咗少啖。
俾人哋搞緊就你個鏡頭，知唔知？嚇真嘅？係啊。搞望住我，有可能覺得呢個係嗰個發聲源喺嗰上嚟睇，搞緊咁樣打開知唔知？真係㗎。係啊，咁喺度篤住嗰個水樽，跟住咁樣飲咗細啖。咁佢而家咁我可以放心，啲啦而家。但係佢即刻啜嘅，我就係見到佢個口啲 Your 上 phone 我 has such great 我 quality. 係睇唔到佢有冇啜到落去。我仲揾緊一個樽蓋可以俾佢。咁你又停咗嗰個，我真係一邊對。你可唔可以用我電